今日咧，我哋咧會用唔同嘅物質咧嚟保護呢隻豬，係。你話做 experiment，今日做個 experiment。係啊。你睇下邊種質地會防水？係。首先咧，我哋用膠啦。跟住就擺落去呢度，跟住睇下。可以試下。好，第一個 experiment 用嘅物料係咩啊？係膠 plastic。係啦，咁我試下先。嗱，各位睇到啦，膠嚟嘅咁樣。跟住就而家用咧擺上去呢個。Oops！ 係啊！嗨！隻豬安唔安全啊？安全啊！個豬仲安全緊啊！呢個豬超級安全啊！淨係得呢度濕，跟住睇下隻豬，邊度都冇濕喎。而家我哋就用布擺上去，跟住就接嚟，切到邊度？跟住而家仲一個咯，到一隻就用做我朋友。而家隻豬乜嘢都冇做過喎。有冇聽到？呢個未燒咯。而家咧，隻豬佢咁樣都乾啦。係啊。呢度濕晒啦。你啊？所以個結果咧？結果係。咁結果係邊一樣係最防水啊？我哋仲未試多一個。仲未試。仲有一樣咩嚟㗎？有一樣咧，就係細佬話咧我抹下。到呢個字喎，跟住擺上去啲啲。而家咧，我未擺隻豬。用大張咯。嚟啦！有小豬可以冧落嚟啊！你
係作及咩 assistant 嚟啊嘛，你得份啊？落雨。張紙濕晒啦。好酷。你俾水人而家仲喺場，有時冇講唔錯。唔好玩，而家班。而家隻豬都乾。我哋仲有3隻豬喎。豬。你將所有地盤。哦，我們食咗個滑梯，你同我食，你同我食啊！隻豬。買第1隻豬，第2隻豬，第3隻豬。而家就加晒全部。咁我哋未整一個啊！跟住擺呢用綠色呢一張，跟住再第二部膠咧，我噴。咪而家噴啊！首先我用布呢個膠，呢隻布擺最上面先，跟住到呢隻紙，跟住到呢隻膠，跟住試下貼啊！你做出嚟啊！咁樣食。唔好咁樣花。咁樣整，唔好咁樣倒出嚟，咁樣自己手攞。而家我哋就擺落呢間屋，睇下，都唔會穿嘅，因為兩個一樣。如果隻豬喺呢間屋，噴唔噴到入去啊？濕晒啊！但係啲豬都係。OK，我哋整一陣咯。整咩隻窿？整
哇！落雨啦！而家到呢間屋㗎，跟到嗰間屋咯。濕咗。啊！而家睇下佢哋有冇濕。擺佢哋入去咯。Number 1，Number 2。而家我哋噴。冇濕喎啲豬，而家到，而家撩完啦，多謝，拜拜。呢度肯定俾咗一個。係啊。你自己去問媽媽攞一包咯。媽媽。